一個汽車嘅品牌咧，之所以成功咧，好多時咧都要靠一啲輝煌嘅歷史、輝煌嘅賽果同埋啲經典嘅車款去 support 噶嘛。咁嚟自英國嘅麥拿倫當然唔例外啦。好，先講賽車啦。近年嘅 F1 咧，車隊表現就唔係話非常之好嘅，但係已經係持續咁改善中啦。咁希望佢可以爭取到上游啊！但係早喺70、80年代咧，麥拿倫車隊咧係非常之叱咤一時嘅車隊嚟嘅。咁70年代有好多經典車款啦，我自己最熟悉嘅就係 M23啦，萬寶路花記唔記得啊？第二個萬寶路花十分之經典嘅就係80年代嘅 MP44。冼拿同埋保路斯，哇！呢部冇得頂啊！咁啊講翻街車啦，咁啊街車對於我咧最認識嘅一定係呢個90年代頭嘅麥拿倫 F1 啦。呢部車簡直係癲嘅，絕對有足夠嘅實力同當時嘅法拉利 F40啦、保時捷959抗衡啦。咁啊去到09年啊，咁麥拿倫嘅道路車咧又進入另一個新嘅紀元啦，開發咗佢哋全新嘅 MP42C 啦。但係由嗰個時代開始咧，佢哋我覺得又有少少迷失咗。咁因為用一副 engine 一個車架不斷咁演變咗10幾款型號出嚟，而10幾款嘅型號咧，全部都係用數字去命名。其實你問我分唔分得清咧？講真，真係分唔到，好混亂。咁好啦，嚟到新嘅時代啦，喂，終於有啲新嘅曙光，因為佢哋全新嘅街車終於有一個名啦，量產嘅車有一個名啦，叫咩啊？Artura。咁 Artura 係咩意思咧？Artura 其實就係 art 同 future 嘅結合啦，象徵住佢嘅設計美學同埋科技上面嘅改革。咁 Artura 就係麥拿倫首部量產嘅 plug-in hybrid supercar 啦。佢由 powertrain 去到底盤結構都係全新嘅。其實佢一如既往都係碳纖嘅車架啦，但係一個全新嘅 structure、全新嘅 design， 佢就叫做 MCLA， 咁就係 stands for McLaren Carbon Lightweight Architecture， 都係一個全新設計嘅碳纖維車架啦。至於引擎方面咧，佢唔再採用以前嘅 M838 V8 引擎啦，就用咗一台編號為 M630嘅3.0公升 V6 Twin Turbo 引擎。咁佢呢個 V6 咧係採用一個120度嘅夾角設計啦，將兩個 Twin Turbo 擺喺 Hot V 嘅位置，即係個 V 字嘅中間啦。平時嘅 Turbo 通常都係擺喺出面，咁擺喺入面嘅好處咧就係首先個引擎倉可以細啲啦，同時進氣同埋排氣嘅導管都會冇咁迂迴。換言之，即係咩啊 ？Turbo 嘅反應快咗咯。咁波箱方面都有改良過，由以前嘅7前速變咗做8前速嘅雙離合器自動波箱啦。咁佢有一個特別之處就係佢嘅後波咧唔係一個實體嘅後波嚟嘅喎。點解咧？因為佢 hybrid 啊嘛，咁後波就係用電啦，少咗一個波額，佢波箱可以輕啲、細啲。數據上面佢係短咗40mm，咁聽上去唔係好多，但係喺超跑嘅世界就係邊度有得偷輕，梗係用盡一切方法去偷輕啦。雖然佢係一部 hybrid 嘅車，但係佢都係純後驅嚟嘅。單係引擎嘅輸出就係585匹，摩打嘅輸出就係95匹。咁 total 佢就係680匹，720牛頓米，0至100 3秒，0至200 8.3秒。話明 hybrid 就梗係有電池㗎啦，咁佢個鋰電池就收埋咗喺座椅後面，電池容量咧7.4 kWh， 純電嘅模式底下咧，佢最快可以行到130 km/h， 最遠就行到30公里。咁啊，剛才啊何麗瓊都講過啦，呢架新嘅車咧就好似藝術品咁靚。咁啊，第一眼見到呢架車，我都覺得靚。佢就係一如既往嘅麥拿倫，都係好似藝術品咁。其實部對我嚟講咧都差唔多樣嘅喎，即係唔係好識分佢啲冧牌要真係細分。你啱嘅，你莫講話佢，我都唔識分嘅。咁全部都係麥拿倫 logo 嘅頭燈啦。咁啊，個個啲車型係差唔多，加埋啲冧把嘅混亂咧，咁的而且確係難分嘅。咁但係咧，你見到呢架新車，其實又真係好多唔同，但係你又講唔出有咩唔同。
咁啊，但係你見到咧，佢好多細位咧都同以前唔同嘅，譬如前續多咗個鯊魚腮啦，咁你見到哇側邊呢個入風嗰個窿，大到可以擺個手袋入去，係咪外置嘅儲物空間啊？呢大個垃圾桶咁大，咁啊 engine cam 咧依然係用翻佢哋好強調嗰啲無縫嘅設計啦。咁啊，我覺得外形上咧係靚㗎啦，係例如佢呢個 CD 柱有一個懸浮式嘅設計啦，咁啲線條好流麗，咁係爭咗尾翼咯，但係即係麥拿倫又唔係好玩呢啲嘢嘅。不過咧，唯一要打手板嘅咧就係佢依然嘅 engine 倉咧係打唔開嘅。咁補充翻少少關於個車架啦，頭先話佢有一個全新structure 嘅碳纖車架啊嘛，其實佢前後嘅副車架都仍然係一個鋁製嘅副車架嚟嘅。咁啊，廠方講咧 engine 同波箱咧都係佢哋全新研發，但係我哋揾咗資料咧，其實兩樣嘢咧都係供應商俾佢哋嘅。engine 方面咧就係同佢哋合作無間嘅英國 Ricardo 呢間公司供應俾佢哋㗎啦。波箱咧就係嚟自意大利一間公司，哇好鬼難讀嘅，你讀啊！Dana Graziano 都唔知啱唔啱？應該係，除非唔係。咁啊，我交代埋車價啦。香港賣嘅Artura 咧，基本嘅車價咧就380幾萬啦。咁啊好多 option 加咁嘅超跑，咁啊加好似依架咁咧就400幾嘅。咁加咗啲咩啊？喂，加咗啲咩？加咗顏色嘅橙色。呢個加咗顏色，好似講到佢原本係透明咁。咁有咩顏色唔使加錢咧？啊，有6種嘅，灰、黑、白、橙、藍、紅。紅，佢唔係紅咩？佢係橙。佢係橙，你繼續講咗橙噶咯喎。係啊，特別嘅橙。唔係嗰種橙，非一般嘅橙。非一般嘅橙，仲有咩咧？呢個黑色嘅車頂啊，啲黑色嘅 trim 咧，都係要 option 嘅。超跑嘅世界 option 咧係冇準則嘅，係啊，即係你唔明點解會係呢個都係 option，係啊，呢個真係 option 嚟嘅。咁但係咧，呢個車咧以一個原裝車嚟講咧，佢係齊料嘅，碳陶瓷嘅 brake 啦，前390後386 port 4 port 呢套系統咧係 standard 嘅，呢套 P0 嘅胎咧亦都係專為 McLaren， 冇錯，而且有個 MCC 嘅字喺嗰條胎上面嘅。咁啊成架車嘅前軸 lift up 嗰個function 咧都係 standard 嘅，仲有一樣好啱我都係 standard 喺車廂入邊 BMW 嘅音響都係 standard。咁好多人都話買麥拿倫係為咗隻門噶嘛，呢道門好似有啲特別喎。咁其實冇乜特別嘅，都係傳統嘅上揭式嘅，但係最特別嘅之處咧，就係佢一個即係好一眼睇到嘅門抽位咯。咁其他人都識開門咯，以前嗰啲咧你揾嚟揾去根本都唔知喺邊度開門嘅。咁佢門抽位咧就唔係拉，佢係入面有粒掣咧，你一撳咁就升起咗。係，我覺得算係一架比較易開門嘅超跑，即係你唔會行到埋去，跟住有啲不知所措。同埋呢度係唔會嘅。進出都係容易嘅，因為個開啓角度大，離地佢又低，即係我呢啲咁新手敏捷嘅，你去嗰邊啦，越上去撻車咧就易好多嘅。咁啊呃到試車。話就話我搶咗部車嚟揸，鏡頭面前啊嘛，實際一早揸咗啦佢。費事又俾人話架輛係女權主義啦，成日都話我搶住揸嗰啲車。事實都係啊。老闆永遠是對的。咁你剛才都揸過啦，咁啊，你講下你嘅初步感覺俾大家聽下先啦。咁咧話説咧，我哋今日一開始嘅時候，佢就話好擔心我會揸唔到啊，心話點解揸唔到咧？佢就話原來好擔心我隻腳唔夠長啊，即係今次我哋冇準備增高器啦。咁點知咧一坐到入去，首先佢座位係手動調校嘅，我嘅身形揸咧係冇問題喎，甚至我係 surprisingly 覺得都幾 fit 喎。咁但係當我嘅身形係 fit 嘅時候，換轉你坐入去，其實應該係偏窄嘅喎。係，首先咧，呢張凳咧本身都係一個加咗 option 嘅，加咗啲咩 option 咧？加咗丁咁多嘅電動調校啦，咁但係前後咧佢都係要手動嘅。咁可以電動嘅係啲乜嘢嘢咧？就係嗰個高度啦，同埋個 back support。係啦，咁你睇到我個臀部咧，知
我坐落去第一感覺，哇！呢張凳好逼啊！係，同埋你整體咧都好似夾住即係縮埋咁樣揸咯。就算我試過望上去。咁第二樣你好難適應嘅嘢咧，就係個軚盤啦。呢個軚盤咧有電子嘅控制啦，縱使佢有上下前後，但係幅度非常之少，再加上佢好幼啦。咁我手咧又要校咗好耐啦，個背脊又要校咗好耐啦，隻腳咧都難校，因為呢個踏板咧其實咧好偏去中間，佢擺到明咧係要你左腳 brake。係啊，咁我搞咗好耐，你問我而家咧都未揸到。係我哋好似點樣 adjust 咧，都係唔自在咁樣嘅。我諗到個方法就係即係喂賽車嚟㗎嘛，麥拿倫咁成個人咧好似坐晒落個浴缸度，即係你唔好理睇唔睇到車頭，總之你望到前方嘅視野就啱㗎啦。咁其實所有嘅超跑都係坐到咁低㗎啦。呢個係特別難適應嘅，即係你校到個背脊咧，你隻手好似發唔到力咁，啲距離啱咧，隻腳板咧又好似怪怪地。即係好似你買條褲，一係就個腰圍啱，一個長度啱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同而家時下超跑唔同嘅，而麥拿倫咧一如以往啦，佢喺校凳嗰度咧都係失敗嘅。即係以前嗰啲座椅嗰啲調校咧，隱藏咗啲好鬼鼠嘅位。今代好啲嘅擺咗喺門邊，但係你揸緊車嘅時想校咩，都係好難。咁你啱啱講個軚盤咧，其實我自己幾中意麥拿倫嘅軚盤係冇掣嘅，因為我成日都覺得車廂，即係當你真係好投入咁樣去揸車嘅時候咧，啲掣係都幾 distracting。係，佢哋咪一粒掣都冇咯。係好 clean 啊！係啊。咁佢pedal shift 咯，淨係咁又係好實在嘅 pedal shift 咯，我自己好中意。你見到而家成新一代嘅呢個 Artura 嘅車廂咧，其實就都係冇乜掣嘅。超簡單。佢好似Alpha 咁啦，中間就一個幾多寸嘅 mon。8寸懸浮式嘅8寸 mon 啦，側邊有個扭掣之外咧，就冇其他掣㗎啦。佢個 mon。咁有一樣好得意，我想讚嘅就係佢將呢啲powertrain 嘅調校啦，同埋 handling 嘅調校咧，就擺上呢個標板嘅兩隻角度啦。咁你換言之，你揸緊車嗰時咧，都可以好快速嘅調校啦。咁powertrain 嗰邊咧就有electric 啦、comfort 啦、sport 啦同埋 track 啦。咁handling 嗰邊咧就有呢個 sport、comfort 同埋 track 啦。純電模式幾正，幾舒服，輕飄飄嗰啲嘢即刻變晒。單手都得，一隻手指都得。我今朝試嘅時候，咁其實全部嘅模式都有試過啦。咁啊，去到兩邊都係 track mode，咁我自己嘅 expectation 就好高啦。但係咧，我揸起上嚟，其實我係覺得好似我駕馭唔到佢咁樣啦。咁之後咧，陳生就建議我試下 power 嗰邊係 track。handling 嗰邊就用 comfort， 咁係呢個係我自己最中意嘅配搭咯。因為佢依架車咧喺 comfort 嘅情況下咧，其實條避震咧都係非常之硬。我自己都中意用 comfort 嘅避震多啲。再進一級去到 sport 啦，你未去到 track 咧，個 sport 已經我覺得係太硬啦。香港嘅路面佢跳得太勁啦，完全係好似你 connect 唔到架車咁樣咯。咁一如以往啦，呢個新車架同麥拿倫嘅傳統嘅碳纖車架一樣，都係非常之硬。咁呢種硬咧，如果你再用埋一個好硬嘅避震咧，哇，後果真係不堪設想。落 track 就好咯。係啦。咁但係如果你喺條街度就算我作為乘客，我都係感覺到好硬，即係硬邦邦到係有啲跳得太勁啦，係好似即係砰砰砰咁樣打落去啊，下下都。但係我幾中意佢個轉向感嘅，佢個轉向感咧冇咁輕嘅，因為而家新一代嗰啲林寶拉里咧個軚盤係偏輕嘅。係。佢係偏向重嘅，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同駕駛者好有聯繫咧？有進步空間呢個位。有進步空間嘅，反應係快嘅，比例啊、節奏啊、準程度一樣，係個 connection 咧，好似爭少少，你唔係好太知道個前續做緊咩，但係佢入咗彎咯。係。另一樣要讚就係toe brake 啦，toe brake 係非常之得心應手嘅。係。佢初都話擔心，哇咁大馬力剎唔剎得住？前嗰橛其實確實係，即係你唔會同其他普通嗰啲車一樣，你印少少就即刻抽住。咁佢係頭橛咧，好似冇乜反應，但係你一踩到某一個位，佢收得好勁，好有安全感，好實在，係100%嘅信心咯。
我有一個位咧，又想批評一下喎。咩咧？咁多嘢批評嘅你？批評嘅就係因為佢 hybrid 啊嘛，咁其實你波段嘅轉換 suppose 係個摩打會 kick in 噶嘛，咁會快咗啦理論上，但係轉波嗰個反應我都覺得係可以再快啲咯。即係喺我心目中最理想嗰種就係我一諗到轉佢已經轉咗啦，係無縫接軌地轉，咁呢個唔係咯。阿 Vivian 都講得啱嘅，呢個波箱咧唔係我想象中咁快嘅，佢唔係我想象中咁快之餘咧，佢仲有個特性嘅，佢戒咗做8個波咧，你 suppose 咧佢啲齒比咧會好密噶嘛，但係實際揸落去咧又唔係嗰回事嚟嘅喎，尤其是個2波咧係好長啊，好長。好長，佢個轉數咧又唔係升得非常之快，要好耐咁樣。即係你變咗咧如果你日常愛嚟擊劈嘅話咧，你好難波波盡啊！係，即係除非你keep 住個2-3波嚟行咯。即係我唔講咩速度啊，其實我一路都係用緊個2波嘅。係啊，但係揸咗好長嘅，但係都用唔到佢個紅區轉數嘅。我亦都想補充一樣嘢啦，咁你喺comfort 嘅模式咧，佢都會偏向行電嘅，即係行順咗先至摩打介入啦。Sport 同埋 Track 咧就會釋放更多電力，摩打早啲介入啦。咁啊，關於呢個 regen 啦，咁呢個車有電呢個成分啦，咁啊可以插到叉電嘅，咁啊唔知好短時間可以叉到80%啦。咁你正常行車時嘅 regen 咧就唔關個 brake 事嘅喎。你踩 brake 咧係冇 regen 嘅，純粹靠你嘅車cruising 啊，或者落斜路嗰時咧，佢就會回收啲電源啦。咁你亦都可以教auto 或者 set 一個最大嘅叉電量咯，唔使點理佢嘅。咁講到混能咧，好多時候我哋一聽到混能或者電車，總之有電你都會擔心佢重量噶嘛。咁麥拿倫喺呢架車嘅呢方面咧，佢都話係擺咗啲心思喎。咁佢簡化咗啲電線啊，令到啲電線少咗大概25%，即係喺嗰個電嘅結構上面嘅重量都係輕咗啦，都係輕咗大概10%咯。呢度又偷輕啲，嗰度又偷輕啲，咁令到而家依架 Artura 咧都係1500公斤嘅啫。咁佢係呢個重量其實係比較起一啲同級嘅 non-hybrid 嘅車咧，係不相伯仲嘅喎。咁純粹喺個力度上邊咧，你話有油電幫助個加速力0至100 3秒，呢架車亦都係貨真價實嘅。但係咧喺實際你感覺到嗰種快咧，又唔係真係好快嘅啫。其實我覺得係快嘅，因為我比較少揸超跑嘅經驗啦。咁佢頭先突然間轟嗰下，我係即係有離心力嘅，我覺得有過山車嘅感覺。咁當然係純粹 apply to me 啦，因為譬如你係揸好多，佢呢啲已經冇感覺嘅，應該對於你嚟講。都唔係都有。都有嘅，喺鏡頭面前有咯。我自己揸完之後，我覺得佢快喎，但係佢實際 physically 你感覺到佢唔係好快，唔係話好正嗰啲快，但係你望一望個標板，哇！原來係咁嘅速度嘅喎。咁我亦都覺得呢樣嘢係因為油電混能啦，我哋自己嘅體感可能就要適應咯。同埋佢喺車入邊咧聽到嘅 engine 聲喉聲咧，唔係話相當之激情咯。咁所以你唔會覺得非常之刺激，但係實際上佢好刺激咯。而依架車咧，你喺慢慢揸嘅時候咧，你覺得佢冇乜嘢，但係你去到尾段過咗6000轉之後嗰啖力啦，依架車喺快高速時候嗰個動態啦，係幾令人佩服嘅。佢高速時候個入彎嘅指向性都係10拿9穩嘅。呢個係我自己真係覺得好正啊！真係揸過好多高性能嘅車啦，咁但係呢個算係我暫時揸過 rank top 1個指向。咁誇張？係啊。咁坦白講係天外有天嘅，即係你問我自己會覺得同期嘅其他車咧，喺純粹喺個 handling 嘅刺激上邊咧，比佢更好嘅。咁但係呢架車咧，我又覺得佢有個好處喎，佢唔係話一跳上去你就快得到，你要慢慢去適應佢嘅節奏，慢慢去適應佢個動態。佢嘅軸距都係長嘅，但係佢頭尾 overhang 咧係短嘅。咁呢架車咧揸上嚟咧係非常之靈活，加上 MR 啦。好聽話，成個車嗰個重心前後俯仰都係控制得幾好嘅，佢有佢獨特嘅地方嘅。但係揸得慢咧，你係 feel 唔到嘅，係真嘅。同埋你校啱咗個 driving position 咧，我揸得順好多。其實嗰個校係你自己要去就咯。
我都幾中意麥拿倫俾你嗰種感覺咧，佢唔係拉你嗰啲下下都要好澎湃、好激情，下下都要哇咁樣啦。但係佢又係即係要有嘅時候佢有，但係佢又有種低調得嚟，有翻啲英國嘅紳士味道咯。咁佢有佢嘅味道喺度，即係係咪同拉里同林寶嗰啲意大利車係咪好唔同？係好唔同嘅，係好唔同嘅。你見到呢種咁簡約嘅車廂冇嘅，意大利車冇嘅。經過今日我哋都揸咗一段長嘅時間啦。我初頭就唔適應，到揾到方法同佢溝通，我又覺得又冇乜期望，變成有驚喜喎！呢架車純粹喺速度同埋 handling 嘅刺激上邊咧，我覺得720S 咧我會仍然回味當中，但係進入新世代嘅混能麥拿倫依架 Artura 咧佢都令我收貨嘅。咁啊，今次呢條試車片啊嚟到呢度啦，因為我又要俾佢揸多陣啊嘛。咁如果中意我哋嘅話，記得咩啊 CLS 我哋啦。咁但係我就自己個人覺得唔好撳個鐘仔，我覺得好鬼煩啊啲 notification。係啊，倒迷啊。咁但係我哋係逢25出片嘅，咁中意嘅朋友一定記得啦。係冇錯，逢星期25。好，下次見，拜拜。我劈石澳咧已經係劈到機械化嘅，真係㗎？係啊。